老夫嘅繼續話我哋嘅完美深處第3集，我就開始啦。唔知我哋跟住，我唔知佢做乜嘢啦。我試一下咧，就整咗一啲，我就繼續啦。首先我要企到嚟嘅，唔有。可唔可以報紙㗎？得喎，我要多一個井。好，今集我哋就係揾井之旅。入到嗰邊就有個井咯。我呢度可以種嘢喎。Hello。嗰啲，我拿地方咧。快啲啊！要有鬼㗎啦！我等陣就要有鬼就返到屋企。大家細為自己死，有聲童話滿天星。今天你讓我心歡喜，今天你讓我心歡喜。好啦。驚啊！買咗支，地圖。係啦，我估唔到頭先我開出新電啦 ，no！點解啊？就係呢個沙漠，點解？
咋。我要清除呢個 server。好啦，我就清除呢個 server 重開啦。我就清除 server 啦。水唔好飲早熱啊！我多些，攤下先。好啦，咁今集就話到呢度，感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